好啊嗰啲各樣嘢，你話係咪啦？我睇下寶琪星點樣回應啊，係咪先？你講下。首先其實溝通呢樣嘢咧係非常之重要啦。咁啱啱佢嗰啲打壓式咧係講緊即係呢個情緒過山車啊，一啖砂糖就一啖糞便。一啖糞便嘅時候咧，其實當糞便過多嘅時候咧，確實會令到人反感啊。所以係應該先俾砂糖，後吸太多糞便。都會糖尿啊嘛。係啊，所以糖太多咧就會變糖太中啦。咁所以我哋唔可以做糖太中嘅，係咩啊我哋咧就係要恰到適中。要俾少少情緒價值佢，令佢行到呢個情緒過山車，賺到咁上下嘅時候，其實你都係麻麻地嗰種，咁佢就會覺得啊，你有少少特別喎。通常啲人都淨係會讚，但係點解你會有啲唔讚嘅咧？嗰個感覺係咪啊？你唔好再講分辨啊！即係有一種別樹一格嘅感覺啦，即係好獨特啦。即係譬如我俾個 example，大家就係譬如去可能大家出緊街嘅兩個人，咁跟住之後大家都玩緊手機啦，突然之間佢就講一句：喂，點解你咁嘅？跟住你會答咩啊？點解我點啊？點解你咁完美嘅？已經鬧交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本身係一個鬧交嘅situation，但係我一句就已經突然之間，上翻去咁樣。係啊，就係啦。所以咧，因為加上啦，你要知道你嘅 approach 嘅對象究竟係一個咩嘅人啦。如果好似阿 G 呢啲靚女咧，基本上佢打 IG 每日都係109000幾個男仔嚟 approach 佢，係話佢靚女啊。話佢長腿啊，話佢身材好啊，或者講嘢好甜美啊， OK， 我覺得可以。呢個左啲就開，即係我係講緊因為阿 G 嗰個黑面嗰個 Facebook 群組，你知啦，咁我都有追開嘅。咁你每日都 upload 上去話佢靚嘅時候，其實佢係已經冇咗感覺啦，已經麻木咗啊，係麻木審美疲勞。但係我想講咧，寶琪你啱啱呢個例子咧幾好啊，有反效果。你啱啱咪係咁讚我嘅，我覺得幾開心喎。即係所以話咧，打壓式嘅溝女係冇用咯。即係你啱啱咁樣讚你有啲用嘅。嗱，所以記住啊，大家阿 G 黑面群組嘅朋友，你哋係咁讚佢係冇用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哇，有用啊！有用啊，係對唔住，調轉咗原來係有用，所以你哋要 keep 住繼續讚佢，咁佢就會變咗有用啦。我哋咧就一定係唔講嘅，因為咧點解唔講咧？因為喺呢個霍金咧都有講過啦，兩性關係咧係佢人生最難研究到嘅事，佢能夠研究到好多宇宙嘅嘢，但係佢就係感情呢樣嘢、愛情嘅嘢，佢研究唔到。即係佢人哋嘅感情或者人哋嘅情緒，你仲要管理埋佢，就會令到你自己好辛苦。好似朋友咁，佢就係管理咗人哋嘅情緒，所以佢就喊啦。係，但係講緊唔係朋友喎，即係今次係家人同一屋其實檐下家人嘅情緒或者家人嘅生活，其實佢可能都唔可以理得太多，因為呢個係佢嘅人生。佢人生佢本身已經選擇咗佢嘅決定，所以人最緊要係先理咗自己先。人哋嘅，但係如果你話唔講啦，有冇諗過後尾你阿媽都會知道？然之後佢知道咗之後，反而更加知道你隱瞞埋一份咧，佢更加嬲埋你嗰份。絕對唔會，因為我都會講我係唔知。係啊，首先佢會問起勢問啦，你知唔知？我就起勢㗎，唔知。但係我好似你知道你知喎，但係我真係唔知喎，你就會咁答咯。我有問。係，寶琪老師咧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咧即係講嗰啲追女仔嗰啲嘢啦。咁其實啱啱我全部都係一啲廢話嚟啫。首先咧，第一件事係揾多啲錢努力返工。第二件事努力做 gym， 健康人生。第三先諗追女仔。講完。好有計，聽落。我聽。加油！OK，係。